好啦，講完架撐咁啊，講一講路上邊咧又有啲咩危機啦。咁啊通常踩個街都明白㗎啦。香港嘅路咧，其實都一啲啲啦，有啲路就幾靚下嘅。咁啊，但係有啲路咧就好多陷阱嘅，隨時攝住你個轆又好，暗車又好，咩奇形怪狀嘅嘢都有嘅。咁但係又衰喎，即係香港嗰啲路咧，又唔係話差到你冇可能踩板嘅。咁佢就介乎喺呢個好路同埋即係點啊？佢就啱介乎喺呢個好路未熟壞路未滿嘅情況。咁啊，所以咧踩街咧就都可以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個情況係可以嘅。不過陷阱就比較多。咁啊有啲危險嘅情況係比較多啦。好啦，咁啊都講緊呢個路面有咩陷阱啦。即係除咗路面嗰個情況，我哋常見嘅導盲磚啊升咗一級啊，有時個街磚唔見咗啊，水氹啊呢類之外咧，其實路上面最大嘅陷阱咧係行人，係行人係即係我覺得行人咧喺路上面咧係即係對於呢個板友嚟講係一個最大嘅危機嚟嘅。咁啊，因為而家嘅行人咧，佢哋就唔係好專心行路啊，佢哋咧就多數咧攞住個電話耷低個頭咧，就會好似一盲牛咧一直衝過嚟㗎啦。咁咪好似一隻盲牛咁衝過嚟都好啲啊，起碼我知道係走直線啊。但係好多時咧，我見到咧，佢哋係會打斜走啦，突然間停低啦，突然間翻轉頭都會嘅喎。咁所以啦，我就盡量揀係啲好少人嘅時間同埋地方嗰度咧，我先會踩嘅啫。因為我實在好怕人多嘅地方，有時我寧願攞起塊板，我寧願稱住佢行，都唔想擺塊板落地，因為佢哋行人咧實在係好危險啦。同埋你知喺呢個道路使用權上面咧，行人係大晒嘅。即係如果有咩事嘅話，你踩板嘅，你基本上就錯硬㗎啦。即係無論個真正個錯誤係喺邊度都好咧，個責任咧都會係去咗板友身上嘅。咁所以為咗避免呢啲情況發生咧，見到行人就要打聲12分精神，非常留心。咁啊一個比較少啲，即係一個比較細啲嘅危機就係車啦。因為香港嗰個香港嘅汽車咧都比較守秩序嘅。咁啊同埋如果佢哋見到滑板嘅話，佢哋都會比較驚你塊滑板整翻去架車嘅。咁所以啦，只要即係好似我之前個 Law and Order 所講咁啊，大家踩翻行人路，唔好落車路踩咧。咁啊，基本上個車輛咧就唔係話太大嘅危害嘅啫。但係你要小心就係有好多停車場啊或者車輛出入嘅地方咧，佢哋係會橫過呢個行人路嘅。咁我自己都有一次比較驚險嘅，就係嗰陣時我踩緊電板嘅。咁啊一路直去，咁啊附近冇嘢嘅。咁啊突然間咧，前邊有個車輛出入口嗰度咧，剎架車出嚟。咁由於我係逆住呢個行車線行啦，我見到個 driver 咧係完全冇望我嗰邊，佢係望咗去相反個方向。咁呢個時候咧，我唯有 brake 我真係要急 brake，我先至勉勉強強停到，冇炒耐。咁係咯，小心啲啦。咁啊喺車輛出入口嗰度咧都要小心車嘅。咁啊，因為大家嗰個質量相差太遠啦，無論揩到即係如果揩到咧唔着數嘅咧，一定係板友嘅。好，假設咧呢個係一個香港嘅行車路啊。咁啊左上右落啦。咁咧呢個係行人路啦。咁啊我啊只會喺呢個行人路嗰度踩嘅啫。咁而兩邊行人路我會選邊邊咧？咁咧我就會多數咧就同呢個車咧係相反方向嘅。
相反方向，相反方向點解要咁樣？即係相反方向有咩好處啊？咁首先我會見到所有迎面而嚟嘅車，唔係應該話所有嘅車都係會迎面而嚟嘅。如果我望住前面咧，我基本上唔會 miss 任何一架接近我嘅車，而因為冇車係會逆線喺後邊咁樣兜篤我噶嘛。因為如果我同呢個車流相同嘅話咧，我就只係會睇到啲車越過我啫，我冇理由時刻擰翻轉頭睇下嚟到睇，喂後邊有冇車啊？後邊有冇車啊？咁同埋我唔知後邊有咩車係駛緊過嚟啦。咁如果後邊係一架警車駛緊過嚟，我踩緊電板嘅話咧，我就好大鑊啦。因為咧佢就會見到，哦呢條友踩電板啊，你死啦你咁話會話靜靜靜駛過嚟，駛去我前邊，然之後落車捉我，咁我就連走嘅時間咧都冇乜嘅。咁但係如果調轉啦，如果我喺同呢個車流逆線嘅方向行，我遠遠就見到，喂有架警車駛緊埋嚟咯喎，咁我就會落地啊、停啊，咩都好啦。即係起咁，同埋就算我睇唔到佢駛過咗，至少佢冇辦法pace 到我嘅速度。咁好似以前都有嗰啲都有啲法庭案例就係話呢個好似講呢個超速嘅。一架即係有架對面線嘅警車就告超速，咁嗰個人就抗辯話：你喺我對面線，你根本 pace 唔到我嗰個速度，咁就係咁樣打甩咗嘅。咁所以啦，揀呢個行車方向咧，我係會揀呢個同呢個對頭車逆線嘅，呢個係我嘅選擇啦。大概一個簡圖啦。建築物、行人路、馬路，1、2、3、4、5個位。咁攞線嘅時候咧，我咧通常就會踩喺第4嗰個位嘅。咁點解我會揀呢個位咧？第一、1、2咧，其實咧就太近呢個建築物嘅。如果有人喺建築物出嚟，即係啱啱開樓梯啊，開門一衝出嚟咧，你同佢之間嗰個反應時間咧，其實好細嘅。咁佢好多時都會更加會睇你唔到啦，咁你就要理避佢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危險嘅情況嚟嘅。所以我咧就唔會盡量就離開呢個出入口嘅位置啦，即係1同2嗰個位置咧都唔會揀嘅。點解我唔揀路中間咧？即係3啦。點解我唔揀路中間咧？因為行人好多時因為香港嘅行人咧就唔係咁習慣見到呢個滑板嘅。如果你喺中間駛過去咧，佢哋好多時會唔知點樣做，佢哋唔知走咗好啊定走右好嘅。咁所以啦，我就會揀4，我就幫佢哋揀埋啦。就係喺4嗰個位咧，佢就會見到，喂1、2、3嗰度有位走喎，咁佢自己就會自然咁走咗去1、2、3個呢位咧，就避開我嗰個4嘅，我個第四嗰個位置嘅。咁但係啦，都要小心，因為呢個世界真係咩人都有嘅。咁我亦都見過，當我踩喺4嘅位置，嗰個人企即係喺2嗰個位置行緊啦，但係佢望住我塊板，即係個面容好似有啲驚恐，唔知想點咯。但係佢係望住我嗰邊，一路由2一路衝埋嚟4嗰邊㗎。咁結果我係要減慢速度，甚至停低位睇住睇路啊！即係你要提醒佢睇路啊，因為有啲人真係會望住嘅位置，佢就會行，即係望到邊佢就行到邊㗎。佢係會望住啲佢覺得危險嘅嘢，但係佢個人咧係會自己衝埋佢嘅。咁所以咧，你要明白呢個世界上真係咩人都有嘅。唔好 expect 所有人都識得避開你咯。係啦。你即係踩板嘅，尤其是要提高警覺。真係有啲人會好驚咁望住你，但係衝埋嚟撞你嘅，呢個真係要小心。好啦，5啦，5唔會揀，咁好簡單啦，因為太近個車路啦。
咁同埋如果你操作上有咩閃失嘅話咧，你係冇空間去俾自己做 correction。你喺5咧一歪少少咧就落咗馬路㗎啦。你知有個 curve 㗎啦，一落馬路咧，基本上你塊板咧就 out of 你嘅 control 㗎啦。咁所以咧，我通常喺4，所以就算我歪咗去5啊，我都仲有時間同空間咧吞翻去自己個位嗰度。就算係一條窄嘅行人路上面，喺個揀位上面咧，都係有呢個學問。有一個好簡單嘅心法咧，就係假設所有嘅角落頭後邊都會有人行出嚟。咁呢樣嘢咧，基本上係真嘅。咁所有角落頭後邊咧都係會有人衝出嚟嘅。咁所以就好似我之前講啦，如果你踩喺1同埋2嗰啲位置咧，基本上就迎頭相撞，你冇時間同埋冇呢個距離咧嚟到去避開剎掣咁炒硬嘅。好啦，跟住就講一講落斜啦。電板嘅就會好少少，因為電板會有 brake，但係都唔好太，都係要留翻足夠嘅距離啦。同埋如果你電板落 brake 落得太狠嘅話咧，你係會個人飛咗出去嘅，即係除非你坐得好低個馬，或者你捉實塊板啦，或者你個板就留喺度，個人之後會衝出去嘅。咁同埋如果你係普通嘅長板滑板冇呢個電動 brake 嘅話咧，你即係唔好高估自己剎掣嗰個能力啦。因為如果你試過喺平地嗰度做 foot brake 嘅話，你都知道你唔係一下子可以剎到掣。就算喺平地咧，你都要一段距離咧，先至可以減到速嘅。尤其是香港嘅路斜路多啦。尤其是你落斜路嗰陣時，你做個 foot brake 減速之餘，你都要預一個好長嘅，首先你要預一個好長嘅距離去剎掣咧。第二就係你剎咗掣之後，你塊板要唔好飛出街咯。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好需要注重嘅嘢嚟嘅。同埋我自己啦，踩街我就會盡量揀自己熟悉嘅路線、熟悉嘅路。我以前咧係即係當我以前踩電板嗰陣時，我基本上係數磚頭、數格仔、數呢個坑渠蓋咁滯嘅。因為我要清楚嗰條路上邊有邊幾個位係需要避開，而揀一條最好嘅行車線啦。做一條最穩定、最安全嘅行車線咧，嚟避開所有嗰啲有可能造成危險嘅障礙物。咁同埋我踩街咧係唔玩出嘅。我踩街嘅 purpose 係由 A 點去 B 點。咁如果我中間出咗咩事嘅話咧，咁基本上就去唔到啦，去唔到嗰個地方咧就 break 咗我自己嗰個 purpose 啊，就即係根本上會 beat 咗我自己個 purpose 㗎。所以咧踩街咧，我第一樣嘢就係安全為上，呢個係最緊要嘅。首先你要留翻條命啊，先至可以去到你個目的地㗎嘛。同埋踩街就要記呢個心急咯。其實咧你踩咗上滑板咧，你已經比行路快咗好多倍㗎啦。如果你用電板咧就更加快啦。可能你如果你有一個 A 點去 B 點，可能你行路要行2個鐘嘅，但係你踩板半個鐘頭已經去到啦。咁其實咧你已經賺咗好多㗎啦。咁有時咧就唔好話即係趕嗰啲咩燈位貪快唔好因小失大咯。因為隨時就係你可能就係貪嗰少少快咧而炒落金嘅。仲有啲咩？仲有就係要練多啲上板啦，同埋接板啦。呢樣嘢咧，我喺踩街嗰陣時候其實係做得最多嘅。亦都係最經常會俾人見到嘅。首先講上板先啦，上板就即係睇你個熟悉嘅程度啦。即係你
因為上板有好多唔同嘅 tricks 都可以玩嘅，咁啊太過花俏嗰啲咧，咁啊梗係練好啲先至好用啦。咁啊，如果唔係喺呢個街上面碌低啊，塊板飛咗去咧，其實係好肉酸嘅。落板亦都係啦，你練你有啲 tricks 咧，即係上落板嘅 tricks 咧，練好啲咧，咁啊你都可以即係提升下自己嘅形象，提升下自己個形象嘅。咁啊，你要記住，因為街上邊咧就唔係平地嚟嘅，好多時候有好多雜物啊、暗車啊咁所以咧要上板同落板，即係上板同落板，如果做得唔熟嘅話咧，就係隨時瀨嘢嘅，所以你要小心。喂，咁啊補翻補多少少片啦，咁啊都係關於踩街嘅。咁啊踩街咁啊，記住當你落腳 push 嘅時候咧，千祈唔好10成功力去晒個 push 嗰度啊。咁點都留翻1-2成功力咧，喺翻個控制嗰度嘅。咁點解我會咁樣提議咧？就係因為街上邊咧就唔似你嗰啲公園啊板場咧咁平咁滑嘅。咁個路面咧好多時會凹凸啊、暗斜啊，或者有其他嘅debris 啊、碎片啊、垃圾啊咩都好。咁如果你個轆，當你喺踩落去嗰下，你個轆係有嘢晾一晾嘅話咧，咁你踩嗰一腳落去嗰個 push 咧，就會俾嗰個 debris 推走你個方向啦。即係話我原本10成功力推向前嘅，咁但係有嚿石擋一擋，咁可能會斜咗嘅。咁啊，如果你出盡力去推嘅話咧，咁你斜咗咧就麻煩啦。一係你塊板就會連人帶板就斜咗位啦，但係你出淨10成功力，你冇能力淨㗎啦嘛，你根本冇辦法做呢個修正嘅。咁同埋唔好彩嘅話，塊板同你 push 我推右，但係佢揞咗左邊喎，塊板向左走喎，咁一個向左走，一個向右走，咁咪人板分離咯。咁你就控制唔到你塊板啦，走板㗎啦，飛板㗎啦。咁啊，呢個係踩街咧係一個飛板係一個非常之可怕嘅事嚟嘅，千祈唔好發生啊！咁啊，所以咧當你落腳 push 嘅時候，記得留翻1-2成功力喺翻個控制嗰度，千祈唔好10成功力咁推出去啊！另外一樣嘢啦，就係當你踩街嘅時候咧，你都要做翻個 rubber necking 嘅。rubber necking 咧就係我哋講緊一個即係揸飛機嗰啲術語啦。咁啊，2次大戰嗰時候嗰啲機師咧，咁啊條頸咧要成日左擰右擰上上下下咁樣，嗰個叫做 rubber necking 嘅動作。咁點解咧？就係你要望清楚前後左右4方嘅事物啦。咁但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喂，我踩街，我喺條街上邊應該冇嘢快得過我啦。咁呢個絕對唔係嘅。咁你知啦，呢個香港有好多即係電動可移動工具噶嘛，亦都有單車噶嘛。咁啊喺路上喺行人路上面踩咧，隨時有啲單車啊、單碌啊、one wheel 啊喺你後邊咧殺上嚟嘅。佢哋通常而你嗰塊板咧，肯定唔夠我哋快噶啦。咁所以咧踩街嘅時候做翻 rubber necking，望清楚四周圍。好多時候啲嘢喺側邊殺出嚟㗎，即係千祈唔好放鬆啊！咁同埋記住啦，路面嘅情況咧係千變萬化嘅。就算我今日踩嗰條路好順得啦，我記住晒所有嘅陷阱位，避開晒所有陷阱位，又踩晒最好嘅行車線都好啦。咁可能第二日咧就會整路，有時會有人啊唔小心倒啲水落去啊，又或者係咯，突然間有好多突發嘅嘢咧係會發生，或者有個人踎咗喺個路邊啊，咁你呢啲嘢咧，咁啊所有嘢咧都係瞬息萬變嘅，咁啊所以就唔好話恃住我對嗰條路好熟嘅咧就開得好快，咁啊尤其是冇 brake 嘅板啦，冇 brake 嗰啲普通板啦，最緊要係保持住嗰個控制咧，就唔好貪快
去片啦嚇，即係我哋所講嘅唔可以周圍片啦，因為如果有咩即係當中個路面情況有咩改動嘅時候咧，你可能反應唔切啊，收唔到即係或者控制唔到塊板咧，咁其實最危險嘅咧就係你自己。咁好啦，踩街咧就基本嘅心得咧，基本上就差唔多啦。咁啊，點都 recap 一下啦。咁啊就係即係小心呢個行人啦。你塊板嘅即係呢塊板要合適去踩街啦。咁啊呢個其實呢個亦都係我買呢個美國版嘅原因嚟嘅，即係我唔係話唔信某啲國家嘅蛋嘅質量，咁但係由於喂大佬我條命係放喺個板上邊嘅喎，咁有咩事我梗係會揾一個比較踩一塊信得過比較穩陣嘅板㗎啦，即係我都唔會攞自己嘅命嚟搞飛㗎嘛，係咯，你要安全為上啦，咁啊留意各種嘅情況啦，咁啊平時就即係繼續進修自己嘅技藝啦，上板啊、落板啊，喺控制嗰方面，其實即係上街最緊要係控制安全到達目的地啊，就係咁樣嘅啫。好啦，咁啊，我分享今次到此為止，咁啊多謝各位收睇。